去啟德機場個跑道咧，如果我哋用呢一個起點，即係鑽石山地鐵呢個起點行過去嘅話咧，就要首先咧就要向住嗰個演藝館嗰邊行過去嘅。咁咧先要去到呢個啟德嘅，由呢度嘅體育喺啟德嘅體育館嗰邊行過去，即係由呢一個地鐵站咁樣咧，就朝住呢個方向行。咁呢度咧有一個遮陰嘅地方嘅。咁呢度咧就係其實呢一度總括嚟講咧，就係當日嘅啟德機場嘅位嚟嘅。咁咧而家到呢度嘅建築物咧已經好靚啦，見到。咁就我哋就朝住嗰個方向行過去先。呢個係第一步。因為都幾遠㗎，行到去跑道嗰度。咁我哋著步嚟。其實呢度嘅建築物已經起得好靚嘅，好多都。咁亦都有私人嘅，又有政府嘅。咁呢啲係屬於政府嘅居者有其屋咯。咁呢度呢啲咧，之後咧呢啲到底係啲乜嘢我就唔知啦。不過起咗好多起緊嘅建築物，仲係發展之中。而呢個天似乎有雨落喎。咁樣咧，我今次呢個片段咧，可能會影一部分，就留翻第二 part。當我哋行到呢一個啟德嘅體育館咧，我哋仲要過少少，去到呢兩座大廈嘅中間穿上去嘅。其實呢個體育館咧，紫色嗰個咧就係嗰個體育館啦，唔係體育館，sorry，演藝館啦，好多表演喺度，表演好大嘅裏邊嘅場地。咁而我哋咧沿住呢度行過去咧，其實呢度咧唔止一條路，唔止我頭先所講兩座大廈嘅中間條路上嘅，再前亦都有幾條路上去嘅。咁有一條路咧，就係喺土瓜灣嗰邊即係應該話宋皇臺個地鐵站嗰邊咁樣轉上去啊！嗰度有最後有一條路，咁嗰條路咧就又係好似無遮無擋咧，就好曬啊！咁但係我呢度行咧就幾好嘅，有得地方遮太陽啊咁樣。我又冇行入去遮太陽啦。咁因為沿路上嚟咧，根本上係好曬㗎，去到嗰個跑道都幾辛苦㗎。不過咧，我就當運動啦。咁去到嗰度啦，就你會睇到嗰座跑道嘅天橋，其實係幾長㗎，係做晨運啦，或者係黃昏嘅時候去行咧漫步咧幾好。到不知不覺咧，又行到體育館過咗佢第一座建築物，就嚟到第二座建築物同第一座嘅之間啦。我哋咧就係由呢條斜路一路直上去，就係嗰個演藝館。當然前邊呢度都有幾個路口可以咁樣穿入去。咁我哋就由呢度穿入去。咁呢度咧裏邊咧呢兩個演藝館咧有3座咁多個，我記得係啊，有3座。咁咧裏邊有好多嘢食啦，同埋有啲運動咁樣嘅，有好多運動嘢賣，同埋好多嘢賣啦。咁我哋先去到呢個前邊紫色呢個體育演藝館之前咧，我哋會經過一個運動場，係應該係話呢個運動場都屬於係世界級嘅。咁個啟德咧，佢嘅改變好大，呢度包含咗好多嘢，有住宅啦，有呢啲體育館啦，有演藝館啦，有運動場啦，有咁嘅保齡球場啊、攀爬，即係運動嘅嘢都有晒喺度。
咁食啊吃喝玩樂都係唔愁嘅，同埋咧好多空閒嘅地方、空間嘅地方，草草綠綠咁啊。咁禮拜啊或者放假期啦，咁就好多嗰啲人帶啲細路仔嚟呢度，咁就一日噶啦。咁當然亦都好多賓妹喺度霸佔佢嘅地頭啦。因為咧一路行一路講咧，係唔係好夠氣啊？咁如果行得慢咧，驚好耐都去唔到，因為嗰度實在都幾遠下㗎。咁我哋又不知不覺咧行到呢個演藝館嘅附近啦。右邊咧就係一個體育場地啦，所講世界級嘅體育場地。咁呢個咧就遲少少，我先至再去拍過另一輯啦。咁我咧就會喺呢度呢條路就直入去啦。咁但係咧，每逢咧遇着有表演咧，好多時呢個位都會攔住晒噶啦。如果冇表演咧，呢個位咧就可以入去嘅，可以入去咧就 round 一個圈咁樣嘅。咁今次我就個目的就係去個跑道啦，所以咧我都冇諗過去 round 呢個圈。咁我哋首先由呢條路咧一路直去到有個 D 嘅樓梯出口，咁就喺呢度嘅最前呢個位。當我哋咧抵達到呢個演藝館嘅時候咧，我哋會經過呢度有一個地方嘅，叫做展覽廳咁樣 gallery。咁裏邊咧就係有關於呢個啟德機場嘅歷史咧，就可以喺度裏邊咧可以參觀一下嘅。其實咧，如果要嚟呢個啟德遊樂場咧，都有可以玩一日嘅，慢慢咁樣行。咁今日我亦都唔入去啦，由呢度咁樣展覽館入去。咁我哋繼續咧就向呢個 D 出口過去啦。咁呢度咧就係遠睇嗰個紫藍色嘅演藝館。其實嚟到呢度咧，真係覺得佢好宏偉，好靚，一個好大嘅物件喺我頭殼頂。咁喺度好多人都嚟呢度撞神運咁兜一個圈。咁呢度咧除咗風景靚啦，環境好啦，同埋呢度嘅清潔都相當做得唔錯嘅。而呢度啲樹，呢一排嘅樹咧，夜晚咧你會見到佢咧好靚啊，好多嘅好似水珠喺上邊。其實嗰啲係一個燈飾。點講咧？中國人，我記得細個年青嘅時候啦，咁我去中國旅行，咁就去到一間酒店咧，打爛咗人哋一個玻璃。當時我好驚，因為以前大陸因為呢個貧窮嘅國家咧，聽咗好多俾我哋香港人知嘅嘢就係啦，一有啲乜嘢咧就好麻煩啊，走唔甩。咁當時嘅我咧，唔係話想抵賴嘅，但係咧係驚多事，因為當時咧係帶住3個仔女，好細個，係佢哋打爛咗一個落地嘅玻璃。咁我就用一啲好狡猾嘅方法咧，即刻走，然之後再重新入過去，然之後咧就嗌人喺度就話點解個玻璃爛咗啦？我唔要呢間房。咁就過咗呢關。但係咧嗰晚同埋以後嘅日子咧，我都徘徊喺我個心裏邊㗎，就係話幾時我哋中國唔好咁樣俾人哋睇法咧，同埋啲玻璃，點解啲大廈嘅玻璃10座大廈10座嘅玻璃都會有一啲缺嘅咧？咁樣
因為以前中國做出嚟嘅玻璃好容易爛，好容易碎啊。咁同我哋香港用嘅咧都會爛，都會碎，但係咧就唔係話碎得咁緊快，同埋咁容易爛嚇。咁我哋又嚟到呢個 D 出口啦。咁嚟到呢個 D 出口之後咧，我哋就會見到呢條樓梯。咁我哋從呢度落去，咁又講翻啦。咁當時咧，我用我個思維就係話不一樣的天空，但係我都係一個中國人。雖然我哋世代都係香港，但係我哋講緊嘅，我哋係中國人嘅説話。我感覺一樣嘢就係話，我幾時我哋中國可以改變咧咁？我唔知，我淨係嗰陣時咧，細個嘅時候咧，成日都係教育中國係點唔好點唔好，但係喺我個意識同埋我思維裏邊咧，我覺得我自己始終係中國人。咁嗱，我哋咧又嚟到呢度落，由住呢條樓梯咁樣落嚟咧，我哋就去到呢一個叫做海灣美食廣場咁啊，好似有記憶之中。咁呢度咧就係逢假日咧，好多啲人咧就會帶埋啲細路啊嚟呢度行下，甚至乎咧喺度食下嘢啊，有啲人就帶啲動物啦，咁過嚟咧喺度玩下。咁再者咧，呢度咧亦都係有單車徑嘅，啲人咧就會踩個單車咧嚟到呢度。咁我哋嚟到呢度咧，你就會見到咧一個銀色嗰座嘢，我唔知佢呢個人係形容邊種人邊個名，但係總言之係一隻駿馬飛騎托起，而上邊有個將軍咁樣嘅。咁我哋又影一影啦。我嚟到呢度之後，落到呢個樓梯之後咧，呢個咧就係咧嗱呢邊啦，睇唔睇啦？好多一間間逢係禮拜啊假期咧都會開檔呢啲賣嘢食嘢。而呢度上邊咧就係好多唔同嘅入口啦，呢個演藝館。咁我哋就由呢度一路行過去啦。咁呢度咧其實係有兩條路嘅。咁去到呢兩條路分開咗行完之後咧，到最後都係黐翻埋一齊嘅。咁我哋行出邊啦，就唔行入邊啦。咁我哋睇一睇啊，呢條路咧，你會望到以前嘅九龍城碼頭，而家滿晒啲等船喺度。我唔知佢係愛嚟做咩咧，定係填海啊，定係乜，我就唔知啦。但係當年咧，我哋細路仔咧都有嚟呢度咧，個碼頭咧就喺呢個位啦。呢個位啦，但係而家仲有冇用咧？好似冇用㗎咯喎。咁由呢度一路望過去咧，嗰邊就已經呢度呢啲大廈嗰度咧就係紅磡嗰邊㗎啦。咁呢度咧一路再過咧就係應該係屬於尖沙咀區啦。咁尖沙咀過啲嗰度咧應該係嗰邊呢啲咧，而家呢度呢啲咧就一路由呢度去西環去柴灣㗎啦，嗰邊一路條路咁樣。sorry 啊，咁咧即係由呢度咁一路去柴灣㗎啦，即係一路去柴灣㗎，去到尾咁樣嘅。咁我哋咧就沿住呢條路咁行過去啦。咁其實呢度嘅景色都好靚㗎，同埋好舒服㗎，環境都好好。呢個銅像咧就講緊一個將軍喺上邊咧，騎住一個會飛嘅駿馬，好大，佢好大嚿啊！咁嗱，我哋而家直望到尾嗰度咧，就係我講嗰個跑道啦。其實呢個位置而家行緊咧，都係屬於跑道出嚟嘅一部分。咁位置係都已經係屬於跑道嘅一部分。不過要過少少先至係嗰個準備起飛嗰個位，大約係呢個柱度左右啦，就係等飛機起飛啊嘅地方啦。咁我哋沿住呢條路一路行入去啦。咁又講翻我當時嗰個心，即係雖然
我從未喺中國住過，我哋親戚裏邊亦都冇中國裏邊嘅人。但係咧，我好細個咧，就算點樣教育好，點樣都好啦，我都仍然覺得我哋係一個中國人嘅喎，因為我哋講緊嘅係中文。咁到我自己20零歲啦，當然我會經過結婚啦、生 BB 仔啦，做個嘢啦咁樣。咁之後咧，有一年咧，我就去加拿大旅行，就又過美國。咁嗰次我喺公司係請咗1個月嘅假期，當時做得亦好辛苦，咁就請咗1個月嘅假。咁老闆亦都好體諒咧，就俾咗我放呢個假期。咁我就跟咗一個同事咧，就去加拿大。咁咧，佢俾我嘅感覺，外國嘅感覺，呢個或者我容後去講。咁我先講去到加拿大，就覺得人哋嘅地方好乾淨啦，就好凍啦。夜晚都係天光啦，我就係呢個感覺。咁當時咧，我就喺度話：點解我哋中國會俾人睇小咧？咁我一個月裏邊咧，我呢個朋友咧就同我買咗1張機票，由呢個邊度咧，係 LA。直飛入去呢個多倫多，然之後就開始一程一程咁。當時買1張機票就可以一路穿勻成個加拿大啦。咁玩完之後咧，佢又從加拿大咧就過唔知係咪水牛城定咩，我唔記得。總言之就過美國，由美國一路玩，我都唔知佢玩咗啲咩地方啦。因為當時太年輕，咁樣咧，咁就到最後咧，我哋又落返 LA， 由 LA 咧，我哋又飛去呢個關島，同埋又去過夏威夷嗰邊啦，係啦。總言之係去過好多好多唔同嘅地方，喺呢個幾月裏邊。當時請咗1個月假，但係我去咗差唔多1個月零大半個月啦，仲唔夠2個月嘅。咁由最後咧就飛翻過日本。咁當時喺日本咧，嗰個朋友咧就好想留低，咁我就同佢只係出咗去揼咗一個圈。咁我亦都從日本自己飛翻香港。咁嗰次翻嚟之後咧，我仲更加強烈嘅感覺，我哋係中國人咯。唔知點解有呢種心情咯。咁同埋咧，亦都唔係講得外國咁香啫，佢係好乾淨過我哋啫。佢係個個都揸車啫。如果講環保，佢哋真係唔夠我哋中國環保喎，我呢個感覺。如果買衫，佢又唔及我哋香港買衫咁方便喎。至於食物方面，佢又唔啱我哋喎。如果你要買靚嘢，嗰個天文指數好貴，啲衫好，乜嘢都係好貴，但係唔見得質地係最靚咯。咁當時嘅香港係騰飛嘅時候，就覺得都唔及香港好喎。咁亦都見證咗咧6幾年嘅移民、7幾年嘅移民、8幾年嘅移民、9幾年嘅移民，其實佢哋都唔係覺得好，過到外國唔係冇喺香港咁幸福咯。我覺得就係咁嗱。我哋嚟到呢度咧，呢度嘅景色真係好靚，你睇下好靚。呢度望返轉頭，咁自從嗰陣時開始之後咧，
我就覺得我都唔係咁嚮往呢啲地方啫咁。咁當然我亦都之後咧又去過好多嘅唔同地方啦。咁我哋又唔講呢啲咯，我哋又講翻我哋而家呢一段嘅行程先。咁嚟到呢一度嘅時候咧，嗱兩條路咧就合翻埋一齊噶啦。咁咧去到前邊咧就有一個路口分叉嘅。嚟到呢度咧就因為兩條路合一咗啦，因為兩條路咁樣合咗一之後咧，呢度就有條分叉路嘅。嗱呢度有直去，而呢度咧就打橫去啊。咁首先我講點解會有條咁嘅路咧，我就唔知啦。但係呢條路咧，如果由呢度行去咧，就唔使上樓梯。點解唔使上樓梯咧？就係呢度行去咧就要上樓梯先上到一條天橋。點解就係話咧呢個跑道咧，呢條跑道咧去到盡頭咧就由呢度前邊呢度綠色呢座唔係黃色呢座大廈開始咧，就會有一個起咗一條天橋。嗰條天橋咧係一直通到去最尾，去到嗰個郵輪碼頭嘅。而呢條跑道最盡頭咧就係郵輪碼頭啦。咁我哋就行條直路去啦，由上樓梯去啦。因為如果我由咗頭先隔離嗰條路過去嘅話咧，一上咗天橋咧，你就睇唔到佢呢個天橋係建築得幾咁長，同埋咧佢個用途啦。咁佢咩用途咧？就係話佢下低咧就行車咧就應該係貫穿呢度嘅住嘅人啦，同埋咧亦都可以直通到去呢個郵輪碼頭嘅。咁而上邊嗰條天橋咧就係貫穿晒呢度咁多座嘅建築物，咁係好舒服㗎嗰條路。如果唔係遇着咁曬嘅天啊，或者係朝頭早啊或者夜晚咧，如果行上嗰條天橋咧，就相當舒服啦。咁一路行到去機場嘅尾。咁細個嘅時候咧，就見呢啲起飛啦，就不斷咁樣機上機落啦。咁由呢個九龍城咧，而家九龍城都變得好緊要咯。咁咧就好繁忙嘅以前呢個交通。咁就我哋就每日咧就喺嗰度有個世運公園啊。嗰個世運公園有一個迴旋處嚟嘅，係貨啲車咧回轉咁樣轉方向啦咁樣嘅。咁以前我哋就喺馬頭圍村住，睇下有冇辦法影到馬頭圍村先。影唔到啦。馬頭圍村咧應該咧喺呢度嘅後邊。咁以前咧我哋咧就成日都望到啲飛機上落嘅。咁直至到搬咗之後咧，呢個啟德機場咧其實荒廢咗好多年。佢嘅荒廢嘅原因咧就係當年咧政府俾中國handle 翻之後，香港嘅區議員佢哋係好多都係俾人哋買咗嚟點樣破壞過香港，所以香港有任何建設都唔容許嘅，所以變咗咧就即係停滯咗喺度啦。即係正如當日咧，董建華掌管嘅時候咧，曾經係想將對面海嘅統一碼頭起成5個建築物船嘅建築物，上邊咧就係連通嘅，就可以啲人咧喺上邊休閒啊、食啊、玩啊咁。下低咧就係啲船嘅出入口啊咁樣嘅。咁俾啲區議員咧就否決晒啦，又搞一輪啦。又少咗一個景點啦。咁或者你喺度聽到我講好多對而家啲區議員啊，或者嗰陣時區議員不滿嘅地方嘅都會，但係咧即係我所見到嘅事實嚟嘅啫。我哋啲小市民根本上唔知道咩啱定錯，我淨係睇到就係咁。咁
正是呢個機場，足之咧到呢幾年咧就中國政府掌控到一個亂嘅香港。你話由治及興，到興唔興咧，我就唔知啦。淨係知一樣嘢，因為咁樣咁咧，香港好多嘅工程咧都喐得翻啦。好似呢度咁，呢個成個啟德咧就開始喐翻啦。咁佢喐翻之後咧，就好多建築物就出啦。咁而呢個機場跑道咧，就愛咗嚟建咗好多嘅建築物喺度。咁裏邊咧好多都未賣嘅，好多都未賣㗎。咁或者我哋一陣間上到上邊咧，嗰條天橋嗰度咧，你會睇到係點樣宏偉啦。我覺得佢係起到咁樣，我覺得佢好有心咯，將咁多座建築物連貫咗一條天橋咁樣咯。到嚟呢度咧，就已經暫時係掘頭路啦。咁樣咧，只有得一條路就可以行入去嗰個跑道嗰度啦。咁咧，由呢度行到入去咧，我哋就可以上嗰條天橋噶啦。當一轉到過嚟呢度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嚟呢條天橋啦，上呢個樓梯，上呢度上邊呢條天橋。呢條天橋咧好長嘅，咁咧整條天橋嘅下低咧都係行車，好多嘅巴士站。似乎有啲地方已經賣咗噶咯喎，有啲人喺上邊裝修咯喎，有好多地方都有人住喎。呢座美